歡迎嚟到 No Brother Wealth 嘅理財生活頻道。你好，我係 Kinson， 我係 Edmond。大家好。咁咧喺上幾集裏邊咧就提過啦，就會可以咧同我預約一個個人理財化嘅預約諮詢嘅喎。咁咧個價值咧係4000蚊嘅。咁其實呢一個理財個人策劃裏邊去做啲乜嘢咧？其實最主要就係俾我哋大家去了解到你嘅需要係啲乜嘢，而我哋可以話俾你聽，我哋嘅工作可以點樣去幫到你。好啦，所以各位觀眾咧，記得係可以喺呢個 QR Code 裏邊同我預約一個45分鐘嘅免費預約諮詢嘅喎。好啦，今日我哋會講啲乜嘢咧？今日我哋就會話有邊5個方法點樣係可以幫你避免到認證費同埋資產增值稅嘅喎。去片之前，我哋可以做啲咩 Edmond？咁梗係同我哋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我哋下邊啦。事不宜遲，我哋馬上去片啦。好多網民都會問我，喂，咁其實加拿大係咪有好多遺產稅要俾啊？咁加拿大咧其實係冇遺產稅嘅，但係會有認證費，英文叫 probate fee 或者資產增值稅 capital gain。我哋有冇辦法可以避開咧？其實有嘅喎。第一個最 common 最容易做或者最常見到嘅咧就係老公老婆呢個嘅 spousal rollover 啦，我哋中文叫做配偶資產轉移。即係如果夫婦雙方是但一方面走咗嘅話，過咗身嘅話咧，咁佢嘅資產就轉移咗去另外一方面度喎。嗱，咁有啲咩資產我哋要注意得到咧？就係譬如話我哋嘅自住物業啦，投資物業啦，一啲嘅聯名戶口，譬如話係bank account 啊，呢個銀行戶口啊，或者股票戶口啊，其他嘅投資戶口、非註冊帳戶嘅 ，OK。咁呢啲通常咧，兩公婆咧都會係以一個長命契嘅方式去擁有啦嚇，咁我哋叫共同擁有啦。嗰個term 即係叫做joint with rights of survivorship 啦。咁所以譬如話，如果大家老公老婆自己係本身有一個聯名戶口嘅，咁佢裏邊嘅錢咧喺是但方面過身嘅時候咧係唔需要太多繁複嘅手續咧，就已經係過咗對方嗰邊㗎啦。仲有就係註冊嘅帳戶啦，咁註冊嘅帳戶就冇得聯名啦 ，OK。咁但係就有 beneficiary 啦，譬如話我哋之前都講過嘅呢個嘅 RRSP 啊、RIF 啊嘅 tax-free savings account 啦。當兩夫婦是但一方面過身嘅時候咧，就會有呢一個嘅配偶資產轉移，有 spousal rollover 就直接過咗去另外嗰個配偶嗰度啦。咁就唔需要經過呢一個認證嘅過程，係相當之快嘅。因為如果我哋要經過認證過程，其實講緊最少咧都要半年亦都唔需要呢個認證嘅費用㗎。OK，咁同埋咧，之前阿 Kinson 講過啦，呢一個嘅 capital gain 或者呢個嘅資產增值稅嘅時候咧，亦都係推遲咗㗎啦，唔係豁免，係推遲咗。OK，就係延遲咗，去咗個配偶嗰度，等到配偶都走埋嘅時候，已經先至需要一次過去交嘅啫。嗱，第二樣嘢嚟講咧，咁其實加拿大其中一樣最大嘅 benefit 咧，就係話你個自住物業咧增值咗嘅時候咧，係唔需要俾資產增值稅嘅喎。其實加拿大或者溫哥華個樓市咧，其實呢10年8年咧，其實真係個升幅都係好大。咁所以如果我哋今日有自住物業嘅時候，賺到筆錢嘅時候咧，唔需要俾嗰個資產增值稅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advantage 嚟喎。咁當然啦，自住物業嘅時候咧，通常只係你2個配偶共同擁有啦，咁樣會最着數。所以如果間屋係擺咗個 right of survivorship 嘅長命契嘅時候咧，如果丈夫唔喺度，就會俾太太；太太唔喺度，就會俾丈夫。咁呢個咧就可以避免咗一個資產增值稅同埋一個認證費啦。咁當然啦，你第二方再走埋嘅時候，即係身故咗嘅時候，可能呢間屋就要可能留俾屋企人啦，或者慈善團體又好啦，俾邊個都好啦。咁呢間屋需要經過個遺囑出去嘅時候咧，就要俾認證費啦。但係間屋嘅增值都仲係唔需要俾稅。咁所以其實如果加拿大其中一個最好嘅投資方法咧，就係話擁有自住物業咯。啱啱收到個 message，咁有個網民咧就喺度講咗話，喂 Edmond， 我有條絕世好橋喎，點樣？即係頭先因為我哋講過自住物業都係可以避免呢個資產增值稅噶嘛。咁佢話，喂，兩公婆一人一間自住物業，咁
咁咪可以着數啲咯，係咪？咁你變咗有2間嘅物業嘅時候，增值咗都唔需要俾稅。其實呢個唔係絕世好橋嚟嘅，因為其實兩公婆冇理由分開2間屋住噶嘛。所以簡單嚟講咧，兩公婆淨係得1間自住物業嘅啫。所以呢個唔係絕世好橋嚟嘅。第3咧就係利用人壽保險呢一個工具啦。咁好多人都以為就係話，哇，又買人壽保險唔係啊嘛。但係其實咧，人壽保險咧對於我哋理財計劃嚟講嘅時候，佔咗一個相當重要嘅職位啦。係一個工具可以幫我哋去慳到啲稅啦，同埋慳到啲時間嘅。喺人過身嘅時候咧，會有一啲資產啦，譬如話係投資物業。咁同埋一啲非註冊嘅帳戶啦，股票戶口啊，同太太聯名又好，自己又好，同埋我哋嘅RRSP 同埋RIF 咧都好重要嘅。咁喺人過身嘅時候咧，呢啲嘢全部都有機會咧係會打入息稅啦，或者資產增值稅啦。我哋有啲客人撞過好多 case 啦，OK，咁其實佢哋嘅資產咧可能放咗喺呢啲咁嘅戶口度嘅時候，其實佢哋唔需要而家即刻用嘅。咁咧，其實我哋會將佢呢筆錢咧，慢慢咁樣去轉入一份永久性嘅人壽保險裏邊。當呢個人過身嘅時候咧，其實人壽保險嘅賠款賠出嚟咧係唔需要打稅，同埋咧亦都唔會經過呢一個認證嘅過程，亦都唔會有認證費嘅。咁時間方面咧，其實係相當之快嘅。人壽保險咧，其實你一有死亡紙，其實2個禮拜筆錢咧就已經係出咗嚟㗎啦。咁其實簡單嚟講咧，因為保險公司嘅產品咧係有受益人嘅關係。咁所以咧，佢大部分嘅產品咧，基本上都係可以 bypass 咗呢個認證費，即係話唔需要俾認證費嘅。如果我今日買保險嘅時候，嗰個人可能話：我年紀大，或者身體唔健康喎，喂，買唔到保險，咁有咩辦法啦？咁樣咁其實除咗保險公司 offer 賣人壽保險嘅產品俾你之外咧，其實佢都會有做叫 segregated fund。中文名咧就我哋簡稱叫保本基金啦。咁係啲咩嚟咧？嗱，其實如果喺加拿大嘅投資裏邊咧，我簡單嚟講係分開有2種嘅戶口，一種叫做 non-register 非註冊戶口，另一種叫做 register 註冊戶口。OK， 你自己係用啲非註冊嘅戶口去做投資嘅時候咧，係唔可以有受益人嘅。咁但係話，如果今日你啲非註冊嘅戶口裏邊嘅投資，可唔可以擺落保本基金裏邊咧？係可以嘅。個好處係啲咩咧？就係話你可以擺一個受益人落去。咁當你身故嘅時候咧，呢個投資產品裏邊嘅錢咧，就會直接俾咗個受益人，就完全係 bypass 咗嗰個 probate fee。但係最緊要就係話省卻咗個時間，即係你個受益人係可以好快攞到呢筆錢。咁如果註冊帳戶係有啲咩分別咧？咁你話咁 Kinson 啊，咁如果我啲註冊帳戶嘅時候，其實去邊度做都冇乜所謂啦，橫掂都有受益人咯。咁樣講，現所公司裏邊嗰個 segregated fund 嘅時候咧，其實仲可以加多個叫做 contingent beneficiary。咁即係咩嚟咧？嗱，譬如話 Edmond，如果今日我同你係先生太太啦，譬如有個 RSP 非註冊帳戶，咁我個受益人係寫俾你嘅，咁好自然，如果我身故咗嘅時候，就將啲錢俾你啦，咁就可以 bypass probate，同埋你講嗰個叫 spousal rollover，呢筆錢轉咗去你嗰度，唔需要俾增值稅嗰個問題啦。OK。但係有冇諗過，可能真係坐個飛機跌咗落嚟嘅時候，一齊唔喺度嘅時候，咁點算咧？呢筆錢可能我嘅受益人係寫咗俾你嘅咯喎，咁但係你嘅受益人係邊一個咧？又冇喎，咁可能要經過你嗰個平安紙嘅意願去俾出嚟啦。咁即係亦都要個 probate咯喎。但係如果我今日我係可以俾你係一個 beneficiary，然後再喺你後邊加呢個 contingent beneficiary 嘅時候咧，即係我簡單嚟講係一個後備嘅受益人啊。如果我哋大家同一時間去身故咗嘅時候咧，呢筆錢就會去咗第三方嗰個 contingent beneficiary 裏邊啦。咁我諗，如果同一時間3個人一齊身故嘅機會咧，就冇咁高嘅。喂，同埋Kinson啊，其實咧 contingent beneficiary 呢一樣嘢咧，其實有啲人咧，其實係興寫慈善團體嘅喎。如果今日我再將一個慈善團體係作為一個 contingent beneficiary 嘅時候，如果我同一時間身故嘅時候咧，呢筆錢係會直接去咗一個慈善團體嗰度，然後咧簡單嚟講咧就會變咗一個叫 donation in kind 啦。咁即係話呢筆錢就會直接成筆錢去咗個慈善機構裏邊，就唔係話打咗稅先落去慈善機，擺落去慈善機構裏邊。咁所以你個 donation 咧就會多咗好多，
同埋咧你收翻嚟個 tax receipt 咧，亦都係會多咗好多，又慳多咗稅，又慳多咗稅。當然，如果你話我仲譬如話想寫俾我自己小朋友啊、孫啊，亦都係可以嘅。咁所以呢一個喺如果譬如今日我哋將我哋嘅錢係擺落去保險公司裏面嘅 segregated fund 保本基金裏面嘅時候咧，呢個係亦都係一個好處。要去建立一個信託嘅時候咧，其實會分，譬如話在生嘅時候建立啦，或者死後之後都可以建立嘅喎。呢個一個叫做inter vivos啦，就係一個人與人之間嘅一個 trust 一個信託啦，就即係在生嘅時候咧，或者 testamentary 嘅 trust 咧，就係人過身之後咧，先至去建立一個信託啦。咁其實咧都係需要一啲律師去幫我哋去搞啦嚇，同埋咧個 cost 都唔細個，通常都咁一般嚟講咧，呢個委託人咧就會將佢自己嘅資產放落去呢個信託裏邊啦，然之後咧就會由呢一個受託人去監管嘅。咁喺佢在生嘅時候咧，其實咧呢一個人咧仲有控制權嘅佢啲資產。咁同埋啲人點解會 set up 一個 trust 一個信託咧？就係其實佢都係想有呢一個受益人呢個 beneficiary 嘅 feature 啦，又會係 bypass 咗呢一個嘅 probate 嘅 process 同埋呢一個嘅認證費呢個 probate fee 啦。但係我哋要好清楚一樣嘢就係其實一個信託嘅 trust 咧，其實佢每年咧都係要 file tax 都係要報稅嘅。咁所以唔好以為話我開咗個 trust 咧就可以唔使報稅啦，唔係嘅噃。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保密啊咁因為有 beneficiary 呢一樣嘢啦。trust 有另外一個特點獨特嘅之處咧，就係其實咧佢有個 21-year rule，就係每21年咧，其實個 trust 咧係要裏邊所有嘢係叫 deemed disposition， 係叫 liquidate晒賣咗嘅，咁要再重新再建立一次咁樣。咁所以其實手續上係比較繁複嘅。咁當然喺一個理財計劃裏邊咧，其實 trust 都係佔一個相當重要嘅職位嘅。不過只不過係手續上係比較繁複嘅啫。好啦 Edmond，我哋今日講咗5樣嘢係點樣有效咁樣避免咗呢個認證費啦。咁第一樣嘢就係將大部分嘅嘢資產係可以聯名啦。第二樣嘢就係自住物業啦。第三樣嘢就係人壽保險啦，第四樣嘢就係保險公司 offer 嘅基金 segregated fund啦，第五樣嘢就係做個信託嘅。咁其實聽完 Edmond 係咪其實簡單嚟講，我將所有嘅資產擺落去有啲受益人嘅地方，或者將所有嘢聯晒名咁就 OK 嘅，其實大部分時間都啱㗎啦，其實我覺得。咁但係亦都有啲 case 咧，即係我哋去見過嘅時候咧，兩公婆咁因為是但一方面走咗啦 ，OK。咁本身嚟講咧，佢哋退休金啊各樣嘅嘢都相當之唔錯嘅 ，OK。政府福利又有啊各樣嘅嘢。咁好啦，咁到一方面身故嘅時候，咁佢嘅 RSP、RIF 就過咗去 roll over 咗去佢個配偶嗰度啦。咁跟住點知佢另外個配偶翻嚟咧就話，即係佢個問題咧就係，哎呀而家冇咁多政府嘅福利啦，想帶出㗎啦，就係都真係要經過一個專業嘅策劃啦，去將所有嘢真係成盤數睇一次咧，先至可以叫做一個係叫最好嘅計劃啦。大家可以利用下邊嗰個code 啦，去 scan 去同我哋去約翻一個時間，幫你做一個退休嘅計劃啦，一個 spreadsheet 咁樣樣，俾你哋睇到一個一目了然嘅退休策劃嘅。好啦，今日個時間到呢度啦，咁我希望你中意我哋個內容啦。咁你有咩問題嘅時候，或者你想我哋繼續拍啲咩片嘅時候，喺下邊記得留言。咁然後記得就係話最尾就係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video。多謝大家，拜拜。